歡迎大家收睇 XM 開啟第六感，御廚傳承滋味與濃味喎。我係 John Roger， 我係今日嘅客席主持嚇。嗱，平時大家咧喺電視啊，又或者喺料理班咧，都係我去教人嘅。但係今日咧就調翻轉啦，我都要長下知識啊！長啲咩知識咧？最近咧，其實喺坊間咧有一樽咧好犀利嘅產品，就係 XM 啦。話說啊，你用咗佢之後咧，就可以將好多我哋煮食嘅時間啊方法係簡化晒啦，同埋佢有4個特點嘅。第一個咧就係話佢可以鎖到嗰個肉嘅水分啦。第二咧就係可以咧快啲令到啲肉咧係會鬆弛落去啦。第三就係咧係會提鮮啦。而第四啊，呢個亦都係我好想今日咧去 find out 嘅，就係咧開竅咗咧我第6個 sensory mode 啊，就係呢個咧 Kokumi， 係日本人所講嘅 Kokumi 啊。咁啊，要做呢樣嘢啊，咁啊，梗係要揾一個好勁嘅人士啦，去學下嘢啦。嗱，咁啊，跟咩人去長知識咧？咁當然咧，就係要一個咧，我覺得係喺知識上啊，喺甚至乎係廚藝上咧，真係咧好受尊重嘅人士啦。咁佢係咧香港其中一位咧御廚傳承大師啊，就係黎耀佳師傅啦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 廚王黎師傅，哇，黎師傅你好，你好啊 John，你好，請坐，多謝。哇，黎師傅好犀利喎！其實今次咧品牌啦 Exotica Umami 咧，簡稱 XM 咧，好犀利啦！佢哋咧連續咧係揾咗幾位咧，好似你咁樣啦，係叫做咧御廚傳承大師傅咧嚟介紹呢個產品啦，同埋去試下佢有啲咩嘅效果啦，同埋好啱我哋用嘅係咪啊？咁其實你覺得頭先我講過啦，我哋咧坊間就話啦，我見到好多朋友咧用咗呢個 product 之後咧，就話咧可以做到嗰4個元素嘅，就係包括咗鎖水啦、鬆肉啦、提鮮啦，同埋呢個咧我成日講係叫第6感咯 ，Kokumi 啊，即係嗰個餘韻啊。其實你覺得係點樣可以即係做成嘅嘢？同埋我想知道，我做嗰啲功課嘅，你嗰個背景好犀利嘅，係嘛？你太爺啦，係一個御廚啦，咁我想知道作為一個御廚啦，做一個係呢個好精緻嘅料理啦嚇，即係或者甚至乎係一啲宮廷式嘅料理啦嚇。講追求完美嗰個理念係點樣係同呢個 product 係扯上關係咧？咁就其實呢啲都係由細習慣翻嚟嘅。咁正話你所講啦，我都係成個家族4代之前已經係做廚師啦。哇！4代之前，即係江水之前已經係江水已經係廚師啦。咁啊，你今後生，你40幾歲啫？我今年係40幾，唔係25啫。25啊！咁樣咧嗱，其實咧就我嘅家族成個家族都係做廚師啦。咁樣咧嗰陣時冇而家讀書，咁我又話12年免費教育㗎嘛。咁就讀到中學已經係追唔上啦。咁我阿爸話：不如咁啦，你橫掂讀唔到書，不如跟我做翻呢行啦咁。咁如此之啦，就被逼咁入咗呢行做廚師啦。但係你好享受嘅，同埋我都食過你嘅手藝，真係好好食。講享受就唔好講得，而家就講享受。咁其實我做廚師咧，其實好多報道都咁講啦。我做廚師係3個階段咯。第一個階段係被逼嘅。第二個階段咧就係為生活。到而家呢個階段咧就係享受。我而家係當嗰種藝術咁去做咯。咁最近咧我就發現到有一個產品。呢個啊嘛係咪啊？係啦，冇錯啦。其實由我發現到呢一個嘢之後咧，呢個產品之後咧，哇，驚為天人啊！有啲讚歎。點解咧？我試過之後，佢入邊可以做到鎖鮮、鬆肉、提鮮、餘韻。哇！即係因為我哋嗰時入行嗰陣咧，所謂有個5滋6味。5滋6味。5滋6味即係5滋係咩咧？滋就係鬆脆、翁肥濃。OK。咁味咧就酸甜苦辣鹹鮮。係。咁而家係多個鮮啫，覺得6味㗎嘛，覺得5滋5味嘅啫。咁5滋咧，其實就係一個實體嘅嘢，滋味真係知力感覺到嘅，味力覺嘅啫。係咁樣咧，即係呢個其實就即係譬如我哋喺英文啊平時所講嘅嗰個 umami 啦，即係日本嗰個 terms 啦嚇。差唔多係啊。咁第6就係我今日都好想知道，其實就係嗰個我哋俗稱叫 Kokumi 啦嚇，係嗰樣嘢都可以做得到嘅。呢個做到。
哦，咁正話所講嘅鎖鮮、鎖水、保鮮、鬆肉。嗱，佢鬆肉好多傳統嘅鬆肉咧，佢會用咩咧？鬆肉粉啦、梳打粉啦、碳酸氫鈉啦。佢呢兩樣嘢咧，可以令到肉質嘅蛋白質肉類嘅蛋白質會流失嘅。但佢呢個咧就唔會啦。OK，呢個唔會，佢個肉質咧完全係可以能夠保存翻喺入邊。師傅，咁你覺得咧 XM 咧，其實佢同一般嘅調味料係咪好唔同嘅咧？咁其實就俾個感覺就好似一個好革命性嘅 product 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我就先頭所講啦，可以保鮮啦、鎖水啦、鬆肉啦、魚韻啦。OK，咁佢呢幾樣嗰個優點佢都可以做得到。咁其實其他嘅產品咧，其他嘅醃肉嘅嘢咧，就未必做得到啦。有其中一樣就冇咗第二樣，有呢樣就冇咗嗰樣啦。咁所以其實咧，即係今日師傅咧佢嘅示範咧，其實而家大家睇緊條片咧嘅你同埋我咧都好啱用噶，即係唔係淨係好似師傅呢啲咁尊敬嘅咁有地位嘅師傅咧先可以用，其實咧我哋普通咧喺家庭裏邊咧都係可以用到 XM。係，其實大家了解咗佢個 product 之後咧，任何人都可以用得到，只要識得入廚房、識得煮嘢就 OK 㗎。師傅，我要長知識啦，不如我哋入去啦，好唔好啊？師傅，係花膠，哇，我中意食。係嘛？係啊，但係我想問咧，即係咧一見到花膠咧，我就係第一樣嘢聯想到係一啲達官貴人啦，同埋譬如你嘅背景喺宮廷料理裏邊咧，嗱我知道處理花膠係一門學問啦。好啦，處理完之後，第二樣嘢啦，就係你要去點樣去煮佢啦，都係一門學問嚟嘅。我想問下，你用咗 XM 之後咧，點樣又係一個好革命性嘅嘢，令到你咁樣㗎？嗱，其實我唔好先唔好講話煮呢個先啦，先講個花膠嘅價值先啦。嗱，其實啲花膠喺中國菜入邊咧，係一個4大品牌嚟嘅。4大鮑參翅肚係有聽過。喺宮廷入邊咧，亦都係一個主流嘅菜。喺一個叫做滿漢全席入邊，亦都係一個主菜嚟嘅，一個大菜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鮑魚、海參、花膠喺呢3樣嘢咧係叫做最好嘅。咁但係花膠同埋通常嚟講佢係乾貨，浸發時間呢都需要時間啦，都幾麻煩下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就做起上嚟亦都幾多功夫。但係發咗之後咧，我發覺呢一樣嘢 XM 我發現咗呢一樣嘢咧，可以慳咗我哋好多功夫。OK，係啊，點解咧？因為花膠乾貨浸發入水嘛。係啊。入咗水之後咧，佢發脹啊嘛。但係如果一用翻鹹味落去咧，佢會收水出水啊。OK。咁但係 XM 咧，佢有一個作用點咧？鎖水。咁佢入邊啲水出唔翻嚟。咁佢唔會煮咗之後會細隻咗嘛？係咯，即係 keep 翻個原狀啦。OK。咁但係仲有一樣嘢保鮮，鎖水佢就當然冇保鮮啦。保咗鮮之後咧，佢就會鬆啲啦。因為佢脹咗身，冇收縮啊嘛，咪脹身咯。咁就食完之後咧，有埋呢個 XM 個餘韻喺度啦。哦，就係我成日所講嗰個 Kokumi 嗰樣嘢啦，係咪啊？咁啊係一個革命性嘅產品嚟㗎。係啦，冇乜革命性住啦。不過我覺得好肚餓，可唔可以而家翻去即刻煮俾我食咧？好，即刻煮俾你試下。OK，阿 John。嗱，我即刻整俾你食。好啊。等你試下呢個同呢一個嘅分別。係啦，即係用一個咧係用翻傳統嘅方式去整啦，同埋第二個咧就係用咗 XM 啦。係有咩分別啦？係咪啊？冇錯。嗱，呢個嗰啲扣花膠嗰啲汁嚟嘅。係。咁啊，扣鮑魚啊，扣花膠都用呢個汁㗎啦。係。咁喺用呢個汁煮嗰陣時間咧，我就會整一嚿唔落 XM 嘅。OK。一嚿用 XM 嘅，咩試下個分別啊？好啊。OK。期待啊。OK。嚟啦。嗱，我開始啦喎，你睇晒金睛火眼望住啦。好啊。我先熱個爐先。嗱，我先煮一個咧就唔落 XM 嘅先，咁你可以試到啊。嗱，我先落呢個汁啦，呢個咧鮑魚汁嚟嘅，睇下幾結。係喎。OK，呢個就係傳統做法啦。呢個傳統嗰啲鮑魚汁嚟嘅。
咁啊將佢煮溶佢啦。嗱，如果直接咁用呢個鮑魚汁直接煮個花膠咧，係個花膠因為個鮑魚汁有味啊，係佢有味之餘咧，咁佢啲味咧會鹹味咧會將花膠入邊嗰啲汁咧係破壞晒咯。破壞晒啦。係啊，嗰啲汁走翻出嚟咧，變咗鮑魚嗰隻花膠又細隻咗，係佢又會韌咗，係咯，係啦即，係其實我都唔係食緊花膠，其實食緊個鮑魚汁啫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啊咁啊，煮翻完佢啦。係，好開心㗎，唔使煮嘢，睇你煮嘢。咁啊，倒翻呢啲先。 OK，嗱呢只係我唔落嘅，慢慢嚟煮啦。明白。咁我慢慢嚟燜啦，係，喺度燜嘅咧。呢個都係傳統做法咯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嗱，填到個燜法啦。係，咁通常嚟講咧，有啲煮好嗰啲咧，會落一少少老抽顏色，落少少麻油，係，辟咗個腥味。哦，但係咧，講話真，我落個 XM 呢只咧，我哋麻油我都唔使落，哦，因為佢已經可以去咗可以去嗰個腥味啦。腥味。嗯，嗱，呢啲就係嗰個 XM 嘅革我命性啊，驚為天人係咯。啊！嗰個革命性嗰個啦。咁啊啊，煮咗先，陣間你可以兩隻都試下。嗱，今日呢個咧我就唔係點落色落嘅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做俾你睇嘛，示範俾你睇嘛。啱啦，咁啊，落色咧就只不過嗰個顏色嘅啫。係，咁跟住嗱，煮好咗啦。嗱，睇個鮑魚嗰隻花膠係細隻咗啦，係喎，好明顯佢已經縮咗啦。好明顯佢縮咗啦嘛，係咪？係啦。嗱，咁我哋咧將佢放隻碟度啦。嗱，咁 OK 啦。嗯，咁一隻啦，咁跟住呢個咧，其實照樣都係咁煮嘅啫。但係我呢只咧，我就要落 XM 哦，落去。今次就落 XM 啦。今次 XM 啊，點解咧？因為我未煮佢噶嘛，佢仲係凍噶嘛。係，嗰陣你一路熱咧，佢先收縮啊嘛。係所以等我呢個趁佢熱之前咧，落 XM 落去。嗱，通常點解份量係幾多咧？係100 ml 嘅水，係，大概係10 ml 嘅。哦，OK， XM 夠即係1:10到啦。係啦，係啦冇錯，可以咁 OK 講啦。嗱，咁用都多咗啦。咁嗱，哦，我哋用量唔需要多嘅。係，嗱，咁樣一陣間咧，你可以試得出咧，佢嗰個鎖水咁水分仲喺翻度，水分仲喺度，OK 啦。嗱，係咪咧？而家我肉眼上睇咧，冇細到，係咯，仲係仲係咁大嚿㗎喎。嗱，係咪？所以呢個就有 XM 嘅好處咯。哦，係喎，咁我哋而家將佢不論 X，哇，好急不及待咁，好似見你係嘛？唔係俾啲嘢我做下啊，手痕啊，大佬。我見到咗急不及待喎。嗱，哦，係喎，係咪？好明顯喎，阿師傅，睇下，係啊，嗱，喂，真係喎，係咪？係喎，嗱，呢只明顯係收縮咗嘅，呢係，只明顯係冇收縮到嘅係，因為點解咧？我攞石，嗯一石我會鎖水嘛，嗯冇水分出到嚟咯，咁咪，OK，冇收縮咯。係，同時嘅一陣食落咧，佢會 juicy 啲喎。好啊，咁而家我哋入去咧有可以試食啦。仲有一樣嘢未講我想咩？係咩埋，啊？佢個腥味哦，嘛。佢埋聲味，呢個我要食咗先知。係啦，嗯嗱呢個革命性㗎。哇，好快喎！係喎真係係嘛？其實咧，我覺得係最嘥時間就應該係話你發花膠嗰個過程啦。咁係當然啦，跟住就係要點樣去煮個汁啦。係啊，咁我但係尤其是咧，我好見到你用 XM 真係嗱，而家我肉眼睇咧個 size 呢個真係好明顯係冇縮到嘅。係啊，啊，咁但係頭先你同我所講啦，譬如話個腥味啊，入邊食咬落去後先知啦個口感，即係食咗先知。係啦，食一個係傳統嘅做法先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師傅好啦，係啦，喂師傅先嚟。嚟你先啦。多謝師傅，多謝師傅，多謝師你傅。先啦。好啦，咁你試下啦。嗱嗱
腥味有少少嘅，嗯其他未知，我要做一個比較啊嘛。梗係要啦而家我試下呢個咧，就係加咗咧個 XM 落去煮啦。仲要鮮味啲添喎。係咪㗎？係啊，好，你試下啊。好啊，嗯，我唔客氣啦，師好傅。唔使客氣啊。嗯，冇住先。嗯，喂，OK 喎，唔止 OK 咁簡單啊嘛。係唔同啦。OK，第一樣嘢啦，嗯，我好明顯分別到啦。佢呢個味咧係冇頭先第一個嗰個咁腥嘅。嗯，然後第二樣嘢咧，我食落去咧，佢嗰個咬口啦豐富啲啊。豐富啲，唔係咬啊冇咗嗰個感覺。你知我講咩啊？冇柴啊嘛，起碼都係啦。然後第三樣嘢咧係鮮味。我想話俾你聽咧，我而家同你傾緊偈啦，嗯，我仲有嗰個花膠嘅味喺度，鮮味喺度。係啊，同埋最重要咧，今次咧我唔係淨係食到譬如平時我食開嗰啲花膠啊包汁味咁樣，我今次真係第一次俾我可以感受翻係有花膠嗰個鮮味嘅 juicy。係啊，同埋佢嗰個 after taste，佢嗰個 cocoa 啊，哇做得到啊！係啊，哇犀利喎！所以呢個啊，你一定要啊，一定要試下，唔係試咁簡單啊！即係要咩啊？嗌啲親戚朋友，嗌啲你媽咪去試下。係啊，喂，同埋我覺得最重要咧，其實咧都好似照翻，即係就先我已經講過啦，你同我都可以做到，跟翻黎師傅嘅方式咧，淨係落翻1:10個比例啦咁跟住咧加落去煮一煮，餵一餵佢啦，係咪？係。咁跟住咧就已經可以做到一個咁出色嘅菜式咯。係啊。我而家開始有翻啲宮廷嘅味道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咧亦都係我成日覺得咧，就係呢個味道嗰個我叫 harmony 即係好共鳴感呢樣嘢啦。咁大家繼續咧留意下咧，我哋咧 XM 呢個特別嘅頻道咁嚟緊咧仲會有黎師傅啦，同埋有其他嘅師傅咧都會咧係繼續咧係示範好多唔同嘅料理嘅。